大家好，嚟到夜馬會嘅賽後節目啦。咁今日咧就想同大家睇睇國慶賽馬日嘅賽日焦點嘅主題賽國慶杯咧，就由阿巴道搭葉楚航嘅舉步生風咧就勝出喎。咁舉步生風咧亦都幫阿葉楚航呢個馬房咧攞到今季嘅第一 win。咁事前咧望翻個練馬師嘅成績咧，咁其實今季有3個嘅馬房係未開齋啦。咁當中葉楚航同埋尤達榮咧係一個屁都冇嘅。伍彭智咧就搏失咗4個第二，有2個位置嘅。咁去到今日跑晒10場馬之後咧，隨住葉楚航都開咗齋，依家咧就得翻2個大馬房未開齋喎，分別咧就係伍彭智啦同埋尤達榮嘅。咁尤達榮其實都有啲可惜嘅，尾場咧就搏失咗隻銀亮奔騰。咁呢隻馬係善跑新鮮感啊！如果大家冇即係記錯嘅話咧，唔善忘嘅話咧，上季初咧佢就一出咧就贏馬嘅，嗰場係爆咗70倍嘅冷門啦。咁今日咧又諗住重施故技嘅喎，打算咧季初復出就諗住搏嘅。咁好可惜咧，臨尾咧就俾嗰隻勁沙塵咧好輕鬆咁樣過咗。咁睇嚟嗰隻勁沙塵咧個進步啊進度咧今季係好明顯嘅。咁睇下呢一匹如果冇記錯，勁沙塵應該係5歲馬咧，會唔會咧嚟個大爆發，繼續扶搖直上啊？因為咧佢贏嘅距離比較短咧，我相信唔會加太多分嘅。好啦，咁唔知大家覺得尤達榮定係伍彭智會開齋先呢？咁兩個都係大倉嚟嘅，咁其實原則上咧邊個開倉先都好咧，就反映唔到話邊個馬房勁啲啊，或者邊個馬房咧今季咧個兵力好啲嘅。2個馬房兵力都係好充足，咁純粹係估唔到咧今年咧好多嘅弱勢少少啊下游嘅馬房咧係已經先後搞掂咗，反而咧一啲大倉咧居然係呢2個咧係最後先至開到齋喎。好啦，講翻國慶杯嗰場啦，舉步生風啦。咁呢一隻馬咧加個眼罩縮程跑1000咧，結果爆得好勁咧就贏馬嘅。咁隻馬咧似乎做完全名手術之後熱咗場身咧就好咗嘅。咁賽後見到咧都比較少見㗎啦。喺贏3級賽嗰陣咧，阿葉楚航你睇下佢幾受歡迎啊，有馬迷咧先後咧揾佢整個親筆簽名喎。咁亦都恭喜葉楚航咧2020年有你共賞之後咧，再喺香港咧係贏3級贏呢個級制賽嘅。咁大至尊係贏打比嘅，都重要嘅賽事啦，當然係咪唔使講㗎啦。不過咧就叫做4歲系列賽咧，嚴格嚟講佢唔係級制賽嚟嘅。好，咁睇完啦。舉步生風贏國慶杯之後咧，我相信佢好快咧會係喺月尾嗰場嘅短途錦標，睇下會唔會到時候鬥驕陽明區啊，同埋再鬥翻賢者無敵呢一堆馬啦。氣勢咧，雖然呢一場賽事輸咗，不過自己感覺咧佢都係跑1200啊、1400啊，好過係1000嘅。咁等佢真情啦。好啦，咁呢一場國慶杯睇完之後咧，今日嘅另外一個焦點咧，一定係擺咗喺潘頓啦，係嘛？潘頓咧贏咗3場馬嘅，咁當中咧8路金剛咧贏得最有說服力啦，最輕鬆啦，同埋咧最緊要就係繼上個禮拜小鳥天堂霍仁星俾咗個稅權佢之後咧，呢一隻8路金剛亦都係啦幕後要換人。咁換咗潘頓咧，你見佢贏起上嚟咧，真係同霍仁星跑嗰陣咧係唔同嘅。咁呢一隻馬其實霍仁星之前跑咧，我覺得佢騎嗰個動作係大啲啊，個騎姿啊，再加埋咧隻馬係走出邊好過走入邊嘅，所以咧你見佢跑起上嚟咧穩位啊，入邊捐咧係論盡啲嘅隻馬。咁今日排個14檔，其實賽前我真係一啲都唔擔心，我報紙照寫佢係呢一個嘅頭2選嘅，就因為呢啲馬係要排外檔仲好，最緊要係轉彎嗰陣咧有個叻啲嘅騎師咧幫佢喺個轉彎流放嗰度咧再做好啲啊，咁更加好嘅。咁今日潘頓其實幫咗唔少手呢隻馬，你好似見到隻馬咧就自動波咁樣追上嚟，但係你望翻咧由佢轉彎啦，有個直路轉腳嗰度咧，阿霍仁星咧同潘頓比較咧，潘頓咧做幫隻馬攞平衡啦，轉腳咧係好順嘅。你見佢一路呢一度咧就跟住霍仁星嗰隻中國心啦，咁入到直路潘頓咧嗱隻馬挨埋一邊啊，未轉到腳㗎，咁但係咧好快已經擺正個唐太啊，係扭翻隻正腳㗎啦。見到隻馬咧，一路挨入去，咁潘頓咧嘗試幫佢轉腳，
但係隻馬仲係挨埋一邊，未成功。好啊，呢度轉咗腳啊，一轉咗腳，一隻馬自動波標啊。咁你見贏得好輕鬆，就因為潘頓跑幫一隻走勢幼嫩、難啲攞平衡嘅馬咧，佢係攞到平衡，又喺200一轉到腳咧，隻馬已經係加速到好輕鬆贏噶啦。咁所以潘頓就係潘頓啦。有時候冇計啊，佢一認真跑啊，使出真功夫嗰陣咧，好難去超脫佢嘅啊。咁我睇佢都呢一場贏2個馬位啦，望望個分數先，睇下使唔使升班。55分贏2個馬位贏得咁輕鬆，唔排除加佢咧都最少咧係8分9分噶啦。咁睇下到時候孭到120磅左右啊，阿潘頓可唔可以照做到磅啦？咁呢啲潘頓心中有數嘅。如果隻馬咧係有質素啊、有能力嘅話咧，佢實攬到實啊。咁然後咧都計啱晒數，贏幾遠咧，加幾多分，佢下場有冇得跑嘅。咁所以我諗阿潘頓咧下場都有機會繼續咧係騎到呢一隻白鹿金剛喺3班1400、1600咧係再跑啲嘅。好啦，咁今段片嚟到呢一度啦，多謝大家嘅收睇。咁如果中意呢一條片嘅話咧，咁希望大家咧就俾 like 啦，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啦。咁我哋今日夜馬會咧，即係容許我哋牙刷少少啊，頭場全程路通搭呢一個嘅北架外球，我哋嘅攞本嘅Q 咧係中到嘅啊。咁希望大家有跟有分中啦。好啦，咁我哋下期嘅節目咧就去到週6嘅賽事賽前嘅攞盤心水咧，再同大家去傾馬啦。好啦，到時再見啦。